嗱，咁今日咧就帶大家過嚟睇一套我哋奇關粵內啊。咁奇關粵內咧就係我哋呢邊嘅宋氏園林啊，可以睇得到咧，我哋前邊啊就有一大棵嘅黃花梨，價值成100萬㗎。咁跟住咧，其實我哋今日過到嚟呢度咧，主要咧就係要睇翻我哋嘅3棟嘅樓王，而家咧就正式去應酬嘅。咁我哋咧一齊去感受一下佢個宋氏園林到底係點嘅樣啦。其實咧佢就經過呢度我哋嘅三進院入到去咧，咁就可以睇得到佢到時咧入邊嗰度係有成48000平方嘅一個園林啦。咁佢包括咧就會有6000平方嘅童趣公園、10000平方嘅寵物公園啊，以及雙月公園呢啲全部配套完成嘅。嗱，咁而家咧，我哋係可以入去睇一睇我哋呢個所謂嘅三進院，佢到底係點一個樣。嗱，而家咧，我哋首先就入去我哋呢個第一進院啦。位置咧就係處於我哋嘅石岐中心地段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喺邊係成100畝嘅土地，跟住咧容積率係有成1.5嘅容積率啦。呢度嘅物業亦都係非常之犀利嘅，係我哋第一太平戴維斯。有好嘅物業就有更加好嘅管理。上邊嘅一個樓間佢嘅一個情況啦，我哋睇得到啦，上邊兩邊嘅流動嘅樓間佢係非常之開闊嘅，所以呢個咧就係1.5容積率上邊所得到嘅好處啦。而且咧，佢而家仲有規劃㗎，規劃咧就到時呢度會做一個公園嘅雙月。咁咧，佢係中山首一個引進呢個公園形式嘅一個商業主題啦。同埋啊，我哋而家呢一度咧，佢通過呢個低密度嘅一個規劃，其實豪宅嘅產品嘅門檻咧，其實更加係可以實現得到客戶嘅篩選。咁呢度咧匯聚嘅咧，全部都係一啲比較高級嘅人士嚟嘅。嗱，咁我哋一齊咧入去沙盤嗰度去睇一睇。我哋而家嘅項目嘅位置咧，就係處於我哋而家嘅港珠公路嗱，我哋一齊去睇睇嗰個沙盤位置。嗱，咁佢而家咧就係主幹道嘅南外環啦，博愛路咧都係500米，咁30分鐘咧其實就可以行運成全城㗎啦，5分鐘就可以接駁得到我哋出邊嘅中陽高速，門口咧就有港澳嘅直通車站點啦。而且我哋而家呢一度咧，3棟咧，其實佢係成3.3米嘅一個層高，接近成150嘅一個使用率。每一戶咧，佢都配備咗空中嘅庭院嘅。入邊嘅工藝方面嗰度咧，全部都係全混凝土嘅一個剪力牆啊，同埋銅層嘅排水、污水分流嘅系統，全部一線品牌1:2嘅收費配備，非常之高嘅。同埋咧，佢而家目前咧，佢就係我哋呢一個位置啊，佢升級咗一個學區，所以咧，佢而家嘅即係嗰個資源方面，教育資源嗰度咧，其實得到一個升級㗎，就係我哋而家省1級嘅楊仙人小學。呢度嘅園林、泳池、車庫已經全部係實景呈現啦，而且咧開發商係自有資金建設，零貸款嘅，減少爛尾風險。